X1。X1係嘛？凍飯嚟緊嚟緊。飯啦，飯。凍你睇先啊，嗰啲投資相連保險凍奶茶多奶少冰。嗰隻分奶士冰。同嗰啲基金同另外一對啊，你可能簡單啲嘅工序，嗰隻叫咩話？投資相連保險工作填一次先啦。你填一次咧就睇到啲佢有啲嘢喺裏邊㗎。同埋你都要編出嚟睇嘅，因為佢有啲嘢你填嗰個顏色時咧，你要追蹤翻佢嗰啲字嘅。Alpha。